灣區社終於帶團嚟到我鄉下福建啦！咁你作為本地人啦，咁有冇咩好介紹啊？梗係有啦，跟我行。3, 2, 1。哇！一開波就叫我打大佬啊！想試呢個小食呢，真係需要少少嘅勇氣㗎。唔一定有人接受到嘅，因為入邊係一個沙蟲啊，咁可以見得到咧，佢有好似啫喱咁樣嘅一個質感啦。試下味道先。佢啲汁係有啲酸酸地、鹹鹹地、辣辣地嘅。其實只要你唔諗佢係一個沙蟲啊，我覺得就幾好食嘅。其實話就係咁話啦，其實我心入邊都係有啲驚㗎。算啦，下一樣係乜嘢嚟㗎？咁推薦我買呢個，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我哋由細到大都中意食嘅炸醋肉，你可以試下。炸醋肉係閩南獨有嘅小食，炸完之後加啲番薯粉同埋醋落去，外脆內軟。其實佢因為同小酥肉係差唔多嘅，但係佢有少少唔同咧，就係佢會有少少酸酸地嘅，咁就會開胃啲啦。其實都幾特別嘅。今日天氣咁熱，帶你去食個特色嘅四果湯啦。哇！呢個就係四果湯啊，入邊都係咩嚟㗎？總之好多嘢啦，但係最經典嘅都係芋泥同埋食花糕啦。原來呢個四果湯係泉州人嘅夏日必飲，一碗落肚，成個人都涼浸浸啊！我哋香港人就食慣咗糖水啦，但係呢一種配搭，我真係未見過喎。正。夜晚嘅泉州老街仲係人來人往，我哋揾到一間麵線糊老店，聽講麵線糊係好多泉州人嘅早餐首選。不過呢一間呢就開24個鐘，所以宵夜都可以整翻碗喎。一眼望落去，哇，咁多配料，點樣搭啊？咁我哋福建人呢，就一定要加嘅就係炸醋肉同埋嗰個豬大腸嘅，咁其他呢，就自由搭配啦。雖然呢，先前已經試過咗炸醋肉啦，但係呢，一個醋肉同埋麵線糊 mix 埋一齊食，個 feel 真係完全唔同喎。咁樣做法嘅花生湯，你哋又有冇試過呢？排隊嘅時候睇住老闆娘整一碗，口水已經流晒落嚟啦。佢係一個甜湯嚟嘅，比較特別嘅就係佢哋會加雞蛋落去。廣東嗰邊就食呢個花生糊比較多啦，但係呢個係湯嚟嘅。雞蛋咧就係增加咗佢個口感啦，同埋芋頭咧佢係比較粉嗰一段嘅，咁食落去咧都係會有好多種唔同嘅層次嘅。第二日我哋嚟到廈門，講到廈門就梗一定要試下當地最地道嘅沙茶麵啦。作為廈門嘅經典美食，濃郁嘅沙茶醬湯頭，充分咁樣俾油麵吸收，每一啖都喺度滿足緊我哋嘅味蕾。哇！呢個沙茶麵呢，真係我以前學生時代非常中意過嚟食嘅。佢呢個麵睇落去都好正喎，啲湯就飲落去都係比較濃、比較結，同埋佢花生加埋啲蒜啊配埋一齊啦。大家要嚟試下先知道嗰個有幾正。今次嘅閩南之旅，我哋仲喺唔同嘅餐廳試到姜母鴨、牛肉羹湯，仲有各式各樣嘅海鮮美食，真係好滿足啊！哇，原來閩南呢邊有咁多唔同好食嘅嘢，你中意邊一樣呢？記得喺 comment 嗰度話俾我哋知啦，同埋要記得 follow 我哋，跟住我哋灣區社去了解唔同地方嘅文化啦。